所以 Elon Musk 佢唔係靠一個我點樣神算人生規劃咗，我射第2次火箭咧，我得㗎啦，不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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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後再不斷不斷不斷做好佢。挑戰打到埋嚟，唔係敵人，唔係叫你放棄，唔係拉低你，而係專屬嘅一個健身室，俾你不斷去推、去頂住、去做盡、做好自己。我真係好煩惱，我嘅人生規劃啊，究竟我嘅職涯規劃，我 career path 究竟係點樣做好啊？大家好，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 我係 Henry。今日就同大家講一啲我自己好貼身經歷過嘅問題，就係呢個人生規劃。呢個職涯規劃，今日咧嘅內容會 focus 喺你做事業啦，或者你做投資上面嘅一個態度嘅一個方向，並唔會一定係關於我幾時結婚生仔啊呢樣嗰樣啊嗰啲咧，生活上嘅咧，我哋下次再講。不過今次呢樣嘢咧，都係其實你都可以套用喺生活入邊嘅，但係內容主要係關於你點樣去發展自己嘅事業，點樣行你自己嗰條路。你面對啲工作，面對一啲職業嗰陣時，面對你自己事業嘅發展，你應該係點樣去做會好啲咧？呢個係我嘅分享。咁你如果覺得有用咧，可以去留下言啦喺呢條片下邊啦。畢竟我都希望多啲人咧睇到我嘅分享。咁所以如果你自己有啲觀點，你覺得都可以講下咧，其實係絕對歡迎，我嘅絕對歡迎。所以大家好啦，我係 Henry 啦，平時又講開炒嘢啊，講開一啲短炒或者係中長線嘅做法嘅一啲處理啦，一啲嘅心態啦，一啲嘅方法啦，一啲嘅應對啦，例如點樣入場啊，點樣擺止蝕啊，點樣去做分析啊，你要做啲乜嘢啊？咁呢啲其實我幾百條片已經講咗啦。咁所以呢一年咧，希望同大家分翻一啲即係攞翻出嚟就講下一啲有價值啲對於其他方面嘅嘢嘅內容。炒嘢咧，我就講咗好多好有價值嘅嘢啦，不論係15分鐘又好，3個鐘又好，我講咗好多呢啲嘅片，所以咧都係大家一直以嚟嘅留言啦、支持啦同埋分享啦。始終我嘅好多嘅同學仔觀眾咧，佢都係默默地去努力嘅，所以咧希望睇一片嘅你都係為咗你自己嘅生活咧去努力同埋積極向上啦。咁啊，今日同大家講呢樣嘢咧，啱啱就係話叫做職涯規劃啦，叫做人生規劃啦咁樣。其實咧，我想講好簡單一個道理就係，其實咧係冇咩可以規劃，你係冇咩所謂好好地去規劃嘅。特別係你喺一個現實嘅世界入邊咧，我覺得好多時啊，人生咧好似一個炒嘢嘅地方咁啦。其實嗰啲計劃啊，嗰啲嘅所謂嘅一啲 planning、一啲嘅長遠部署咧，其實往往都係講不上變化嘅。好似而家睇投資新聞咁樣。你預測唔到邊一刻會有一啲危機，有啲嘅機會。我之前就係講過一個哲學家叫 Epictetus，佢就係話：你只係專注到你控制嘅嘢，唔好再喺度諗要點樣 plan 實晒、plan 好晒呢啲嘢。我以前咧曾經都試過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所謂隨遇而安嘅一個精髓，一個嘅態度。呢樣嘢咧係絕對唔消極嘅，諗翻轉頭，而係你用呢啲嘅智慧，用呢啲嘅諗法。去面對你而家所見到嘅現實，你而家面對你自己做緊嘅嘢。因為我成日覺得你手頭上做嘅嘢，你而家未來可能最近1個月發生嘅事、2個月發生嘅事，其實嗰啲先係最關鍵你要面對嘅嘢。未來嘅嘢你好難預測到嘅，特別係你以前去睇一啲嘅一啲叫嗰啲叫做咩企業家啦，一啲嘅生意人啦，好多時佢都係又有一個咁樣嘅挑戰，又有一個咁樣嘅機會，最後竟然變成咁，好多㗎。你睇香港嘅，譬如 HKTV Mall 都係啦，佢以前都唔係第一下想咁樣做嘅。佢第一下以前本身想搞電視，最後你自己睇翻啲新聞，佢最後點樣？你點都估唔到個結果係咁。咁所以我哋點樣要有一個隨遇而安，但係不負面，就係咁嘅原因啦。因為只要你係不負面，保持正面咧。你就不斷你要揾方法，不斷你要揾一個解決嘅辦法俾呢一件事，唔係話我哋躺平啦，好消極咁樣啊，算啦，乜都唔理。其實唔係，係我哋積極咁樣根據而家有嘅嘢，再用我哋嘅知識去解決而家當前嘅一個問題。所以我哋呢個諗法咧，其實係令你自己更加舒服，同埋更加積極，同埋更加有方向嘅。就好似一個德國嘅哲學家啦，尼采啦。
佢其實一直以嚟由細到大都係不斷有好多嘅病痛，好多嘅唔舒服。佢本身讀緊神學之後咧，就轉咗去一個古典文學啦。之後不斷做嘢咧，都係好多嘅高低，好難。最後佢講咗一樣嘢，就令到好多人咧，即係會攞呢樣諗法嚟做一個態度俾自己，嚟支持自己嘅。佢就係話殺唔死我嘅咧，只會令我更強、更勁、更加厲害。即係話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就係呢個嘅意思。所以我哋其實你喺一啲咁辛苦、咁難嘅環境入邊，反而你諗到個結果，你諗嗰個方向，其實令你做得更加好，令你做得更加有方向嘅。所以尼采佢嘅哲學思想並唔係喺一啲舒服、一帆風順嘅環境嗰度做出嚟嘅，好似一粒鑽石咁，你唔係瘋狂揼佢、打佢、做佢，好似一個金條咁樣，佢一開始燒到紅晒，你唔係不斷打佢、壓佢、做佢嗰個形狀出嚟，佢唔會成為一條金條。呢個係你應該要知道嘅嘢。我哋所有得到最有價值嘅一個人嘅發展，好多時點解會造就咗你？就因為你經過好多嘅高高低低，好多嘅容易，好多嘅唔容易，好多嘅辛苦，好多嘅人哋不理解，就造就咗而家嘅你，就好似尼采咁樣，成為一個影響世界嘅一個思想家、一個哲學家。我自己做一個投資嘅教育，原本咧係規劃一個穩定嘅職涯啊。OK， 點知市場嘅變幻莫測咧，令到我嗰時發覺原來返銀行咧係冇乜前途嘅，只能算係打一份好普通嘅工作。話知你 RM 10萬8萬一個月，6萬蚊一個月，其實都係唔足夠令到你真係享受到一個人生嘅自由，一個時間嘅自由。你亦都唔係真係好享受到你想享受嗰樣嘢，但係往往你付出嘅就越嚟越多，越嚟越多。我以前咧已經望到呢樣嘢。我以前返銀行，我係返一啲好叫做好入門嘅工作啦嚇。始終我只係一個大學畢業生啦，亦都冇嗰啲咩好多嘅經驗啦。你入去嘅時候，你亦都做唔到什麼所謂高職位啦，即係嗰啲咩客戶經理啊、RM 啊，叫你買基金嗰啲啦嚇。我做唔到嗰啲，我亦都冇興趣考嗰個股票牌，因為我試過睇過啲嘢，哇！我真係搞唔掂。所以我哋好多時想去規劃職涯嗰陣時咧，你發覺唔係咁多嘢你可以規劃到嘅，你可以控制到嘅咧，其實就只係有你自己點樣去做呢件事，你就係你自己手頭上有咩可以做呢？ OK， 我拎住呢份學歷，我可以做啲咩呢？試下先，行住先。你應該係 focus 喺你短線有咩可以做，因為講真，除非你係一個專業人士，專業人士都好啦，你去到咁上下嘅年紀、咁上下嘅年齡，其實你都發覺手停口停，你嘅收入係固定咗嘅。律師最多你咪幾廿萬一個月、30萬一個月、25萬一個月，其實講真，一日都係。即係你唔會特別滿意，而且你嘅時間係換呢個錢，你付出嘅係太多啦，太 over 啦。有啲係專業人士嘅工作係過餘啊。講真嘅，好似之前有條片喺 IG 度碌過一個年輕人啊，被人訪問佢就話律師啊係 overrated 嘅工作啊。即係其實好多所謂專業人士嘅工作好似好有鋪排咁，其實到最後做嗰個人佢都去到一個可能去做醫生，去一個好偉大嘅工作。最後佢都開唔開心？你問佢好多都係揾到錢咪開心咯，做到更加高嘅職位，甚至我幫人做一個手術100萬，嗰啲會開心啲咯。並唔係你純粹我為咗要符合呢個世俗嘅框框，令到我點都去做個醫生啦，我點都去做個律師啦，我中唔中意都好啦，唔緊要噶。我覺得咁樣係唔好咯，即係我要 aim 做香港最勁嘅心臟科醫生，唔緊要，咁樣又唔同。你唔好為咗符合任何人嘅眼光、任何人嘅講法，令到你要做你自己嘅事業，係因為人哋嘅講法做你嘅事業。我以前返工嗰陣時咧，其實我真係完全係為做而做嘅啫，因為我覺得我啲朋友畢業個個都做銀行嘅，我身邊有幾個朋友，大學同學又好啦，一啲 high tip 嘅同學全部出嚟啊，即係咁10個3個都係做銀行嘅，因為一來人工都唔錯啦，有1700蚊、16,000蚊咁樣啦。太多工作係人工太低，實在。之前試過翻啲廣告嗰啲，哇！我已經試咗一個月，我搞唔掂，9000蚊，9000蚊啊，點做啊，大佬？即係我係一個 part time 啊，嗰陣時已經，哇，9000蚊點做啊？我唔會做咯，即係咁啊。所以你知道嗰陣時咧，你又發覺好多嘢咧，唔好人哋叫你去做你就做，唔好呢個社會叫你去做你就做，因為好多呢啲嘢都係人哋俾份工你。
唔係屬於你嘅事業，唔係你嘅事業就真係唔係你嘅事業，唔係你自己嗰壇嘢，唔係你自己做嘅嘢。當你冇呢樣嘢嗰陣時，好多時你去到中年，你嘅工作就係任人哋去決定你哋點做，你點做。你好彩嘅，你際遇好嘅，甚至你真係超勁超班嘅，你可以選擇做一排唔做，炒股票發達，炒黃金發達，之後得閒咪做我呢份工咯。我啲朋友真係咁嘅，講真係專業人士嚟嘅。但係你話你係咪每次都要咁樣去，即係好唔隨遇而安嚟做嘢呢？我覺得唔係，我覺得我哋可以改變下一樣嘢。我非常之認為呢，人生唔係一條直行嘅路啊！你 OK，你有你嘅目標，你係要直行。但係其實你望翻你自己過去嘅人生，每個人都係一個好混亂嘅戰場嚟嘅。每個人嘅人生都係即係計劃趕不上變化。我覺得隨遇而安先係一個最好嘅適應力。所以其實好多時我哋咧要喺一個逆境嗰度咧，先可以做到一啲有價值嘅嘢。如果你身邊都係一啲所謂好普通，普通唔係講冇錢，唔關事嘅，係佢哋嗰個思想會喺其實真係比較平庸啲，比較頹啲，所謂比較悶啲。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哋肯去努力去熬一件事，去接受呢啲嘅高低，唔好下下俾個所謂規劃去框住自己咧，你會發覺一樣嘢。就係我哋面對嘅，或者我哋見到嘅呢啲強者，其實佢哋唔係運氣好啊，唔係點樣，佢哋純粹係認清見到嗰個事實。例如好似做投資啦，好似我哋嘅人生啦，你係預測唔到幾時係發生一個你估唔到嘅嘢，好多嘅幕後黑手，好多嘅幕後之手，好多嘅奇怪嘅事，好多嘅呢啲世界大事會唔同，你估唔到幾時會突然之間出現嘅。我自己從來冇諗過我會做呢個投資嘅分享。我原本係諗住，總之咧，我有錢玩車咧就夠㗎啦。我亦都冇諗過自己會去到咩位置，會揸啲乜嘢車，會去有咩生活，有啲所謂什麼嘅奢侈品，有所謂嘅自由。我本身係諗住一個穩定嘅工作 OK 啊，咩都試下，咩都睇下。當然嗰下其實好沮喪，都唔知自己揾咩。講真，一個普通大學生，成績嘅中間咁樣，你做啲咩啫？講真。我係接受咗呢個隨遇而安，有段時間學炒嘢，有段時間係攞錢冇做嘢，先有今日超過400條片，不論 YouTube、Instagram， 同大家分享，俾各位大家嘅觀眾、親愛嘅觀眾，話俾大家聽，隨遇而安唔係放棄，唔係躺平，隨遇而安係釋放你嘅能量，釋放你嘅潛能，應對一啲真實嘅挑戰，應對一啲你前所未有但係你想去接觸嘅一啲挑戰。所以強者唔會有一個完美嘅藍圖 plan 晒所有嘢。哦，呢個月行呢個 plan，呢個月行呢個 plan， 3年後我要升咩位，5年後要升咩位。如果升唔到，咁點呢？你應該喺嗰下之前預先 plan 咗你所謂嘅 plan A、plan B、plan C， 俾自己一個起碼你有個變化嘅位俾自己啊！呢啲諗法好緊要啊，因為你成日咁樣諗嘅話咧，你會發覺，原來我自己都係喺一個充滿戰鬥、充滿危機、充滿不安嘅地方，但係我好願意繼續行落去，而且我更加覺得真正嘅強者咧，佢唔係逃避一啲挑戰，完全唔係逃避挑戰，唔係見到一啲機會，見到一啲挑戰會褪後會縮，而係當個現實打到埋嚟嗰陣時，反而逼出你嘅潛力，令你變得更加有衝勁，變得更加勁，變得更加無敵。你見到所有成功嘅企業家條路都係咁樣行出嚟嘅，所有見到嘅一啲有錢、成功、做到自己嘢嘅人都係咁樣行出嚟嘅。俾個例子大家 ，SpaceX Tesla 嘅創辦人 Elon Musk， 佢賣咗 PayPal 之後咧，其實 Tesla 不論你出 Model S 嗰款車，定係 Model 3嗰款車，定係去射火箭第4次已經成功，佢全部都係呢一種隨遇而安。我想快啲有見到呢個嘅失敗喺邊度，我馬上去改正，馬上去改變。今日就做咗個電動車嘅一個領頭人啊！佢係帶喺呢個潮流嘅好多年前，佢唔想電動車咁悶咁慢，成個高爾夫球車咁成個傻仔啊嘛，佢咪做嗰啲咁快咁犀利嘅車咯。所以啱啱講過，強者唔係避開挑戰，而係現實打到埋嚟，好似 Elon Musk 咁樣，隨遇而安，做進去，擁抱呢個逆境。
當你做呢件事出現難關、出現挑戰嗰陣時，就係個天俾機會你行得更加前，唔係叫你放棄。機會俾你係攞嚟挑戰，紀錄係攞嚟破嘅，並唔係叫你放棄、叫你躺平。所以 Elon Musk 佢唔係靠一個我點樣神算人生規劃咗，我射第2次火箭咧，我得㗎啦，絕對冇咁諗過。佢而係不斷想快啲爆，快啲爆！我想知道呢個火箭究竟有咩問題，然後即刻去調整，即刻做好佢。我見過太多炒嘢嘅人，計劃好想好完美，哇！全部嘢要 plan 實晒，但係一出現一啲失敗、一啲失誤咧，完全爆煲崩潰，成為一個投資 hater。我有一部分嘅 hater 都係咁樣嚟嘅，咩意思啊 ？OK。接觸投資，佢自己靜靜雞，佢唔知佢點樣咁炒，點樣學啊，咁呢樣嗰樣，做啲好奇怪嘅嘢。突然之間，輸咗啊，就好唔開心，心態崩壞，因為佢發覺原來佢自己就係喺一個不斷要 plan 到完美晒啲嘢，唔使變，唔使靈活，唔使隨遇而安，完全乜都唔使。呢啲人嘅諗法係會失敗嘅，所以做投資都係成功嘅同學、成功嘅交易員，佢哋都係咁樣諗嘢，隨遇而安。接受呢個結果，因為我做到嘅只係我控制到嘅嘢，例如我嘅策略啦、我嘅應對啦、我嘅心態啦、我嘅對呢樣嘢嘅經驗啦、一啲嘅盤感啦，全部呢啲只係我控制到嘅嘢。佢點樣行、點樣上、點樣落，我控制唔到嘅。我好多時都係咁樣講嘅，只不過啲人聽唔入耳啫。但係個例子係乜嘢？我成日都係話㗎，喂，我揸完貨買升，佢爆上幾多？有時係意外嚟嘅，即係話有時係 bonus 嚟嘅。有時我買跌，砰一嘢跌落去，你估我知嘅？下下都唔一定下下知㗎。我可以知道，喂，佢跌落40蚊，但係我唔會知佢點解無啦啦跌多43個半嘅。好多嘢係你喺嗰個情況入邊，你做好佢就夠㗎啦。呢樣嘢係極度不放棄、極度正面，唔消極㗎。你反而你諗少啲嘢更加積極。所以 Elon Musk 嘅心態就係。嗰個世界啊，佢對住嗰件事，佢嘅生意啊，唔係問你喂，你 ready 未啊？我而家搞掂一個藍圖俾你行啦，規劃咗你人生規劃、事業規劃框住咗你啦，掂啦，你跟住一個行咧就 perfect 噶啦。係一個嘅思維話俾你聽，呢個世界就不斷俾考驗你，不斷叫你努力，不斷叫你試，叫你喂打到嚟啦，快啲啦，醒啦，做啦，挑戰打到埋嚟，唔係敵人，唔係叫你放棄，唔係拉低你，而係專屬嘅一個健身室，俾你不斷去推、去頂住、去做盡、做好自己，然後隨遇而安，面對任何嘅嘢，包括入邊嘅結果、入邊嘅結局係點樣，其實之後都已經唔重要，反正你都做咗，而且你有能力去做好佢嘅話，哪怕佢支火箭爆咗第5次，佢第6次都會成功，第6次爆第7次都會成功，因為呢啲人就一定會成功。跟住想同大家講下呢個態度點樣去決定咗你係一個勁人，定係一個所謂都比較平庸嘅一個思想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去面對一個嘅難題，面對一個嘅難關啦，個態度咧其實已經決定咗我哋覺得自己係一個受害者好慘啊，定係你係一個強者，係個 top G 咧？呢哲學思想咧就完全改變咗我。好似 Amazon 嘅老闆 Jeff Bezos， 佢就係做 Amazon， 佢只係想賣好啲書，只不過佢哋堅持不斷堅持一個 day one 嘅心態 ，day one 嘅心態不斷而家都係第一日開始，不斷重複。我當而家係第一日，我當而家第一日做好佢，不斷，然後再不斷做好佢。呢樣嘢就可以令你好有動力、好有衝勁咁樣成為一個，我只係想做呢件事。我嘅初衷究竟係點解我要開始做呢件事呢？點解我要開始做呢個生意？點解我要開始呢個投資呢？問下自己點解你要開始？唔係做一個受害者咁樣。哎呀，好辛苦啊！疫情搞到我點啊！你可以呻1日，可以呻3日，但係你唔應該呻到你完全冇咗動力。你可以一路呻一路做，一路呻一路做好佢，絕對可以啊！但係我哋要做嘅唔係話不斷擺自己喺一個受害者嘅位置，
哇個圖又搞到我咁啦，哇呢個方法又搞到我咁啦，哇嗰招又搞到我咁啦，哇呢個市真係唔得啊，我又要再轉 market 啦，即係玩美股我又係咁啊，冇搞錯，股票咁難炒嘅，我又玩比特幣，哎呀冇搞錯，比特幣咁難炒。去到呢位，我多數會問嗰個人，其實你有冇諗過呢個唔係市場嘅問題，可能係我哋自己嘅問題。我哋有嘢要去調節，有嘢要改變。因為勁嘅人啊，唔係將可控嘅事，哇全部完美 plan 實晒，佢係甚至接受咗世界上唔可控嘅事係90%，你控制到嘅只係得1%。但係你嘅態度啊，係100% 你可以控制嘅。所以一個人最重要嘅根本就係佢對嗰件事嘅態度。我炒咗9年嘢，我見過無數嘅人去 blame 個市場 ，blame 一啲教佢嘅人啦。我環顧四周，全部都係咁。但係贏家只係會問：我識啲乜嘢？我識做啲乜嘢？我唔會做啲乜嘢？我識點樣去擺防守？我聽過啲乜嘢？學習過啲乜嘢？我有幾積極？我有幾唔積極？我有幾努力？我有幾唔努力？我有幾勤力？我有幾懶？其實你咁樣去諗呢啲嘢咧，你將所有嘅抱怨咧，放低咗好多，你會變成一個好有動力、好有燃料嘅人。所以你所謂好混亂嘅嘢啊，好混沌嘅一個暫時一個過程咧，你見到嘅全部都係機會，因為你覺得其實冇乜嘢啊。你呢啲嘅三觀、呢啲嘅諗法、呢啲嘅哲學思想，就話俾你聽，呢個其實係一個清醒嘅選擇俾你自己。你控制到之後咧，你係不斷向前行，不斷向前行。因為你唔會再將嗰啲所謂嘅一啲難題、一啲挑戰搞到好負、好難搞、好難控制，我搞唔掂㗎啦，我好灰㗎啦而家。你應該學識提升自己嗰個動力，令自己更加有衝勁。我覺得我哋有時去睇一啲人嘅分享咧，我哋可以學習好多嘢。例如，我哋可以將一個隨遇而安嘅心態變成我哋嘅思路入邊嘅嘢，我哋人生嘅思想系統，我哋嘅諗法啦。即係我哋日常面對大小事嗰個應對嗰個嘅態度係點？可能你有聽過一本書叫《原子習慣》，我都聽過，我都睇過。嗰本書就係話，你用一啲少少嘅習慣、少少嘅累積、少少嘅嘗試、少少嘅做法去應對你嘅人生無常，其實你就可以發現原來你自己點樣去做一件事呢？你係非常之自由啊！你係非常之可以掌握到你掌握到嗰樣嘢嘅，因為呢個就係事實。你只可以做到你控制嘅嘢，你控制唔到嘅嘢，你擺太多情緒落去咧，係浪費時間嘅，亦都阻礙咗你行成功呢條路。成功即係話你追求到你想追求嘅嘢，唔係有幾多錢，有幾多錢係唔關事。所以呢啲書啊，呢啲嘅諗法啊，呢啲嘅態度咧，其實同我交易心態、炒嘢嘅態度係差唔多。你成日都會覺得下下要完美啊成啊，但係你轉個彎，你又聽到好多人其實炒嘅6成勝率嘅啫，6成5嘅啫。喂，我好多時一個禮拜我都係贏7次嘅機會，輸1次，或者贏6次啊輸1次，好多時都係咁嘅喎。咁我想問你係咪真係要追求完美咧？我哋係咪要調整下自己嘅心態咧？或者我哋係咪要加快做好呢件事咧？係咪要加快做好呢個嘅態度咧？係咪要加快提點自己？多過你不斷喺度要追求策略、追求邊招、追求咩方法？我同你講，技術分析係好簡單。你花啲時間鞏固下你自己本身嘅一啲 mindset， 一啲對事情嘅態度，會好幫到你炒嘢，非常之有幫助。按呢套嘅方法陪伴咗我好多嘅低潮，不斷有個動力就話俾我聽，我要做嘅目標咧，仲有好遠。嗰條隧道嘅末端咧，嗰個終點咧，仲有好遠。而家要做嘅一啲小難關、一啲嘅小挑戰咧，其實唔係啲乜嘢。我剔呢啲嘅挑戰，我剔呢啲嘅難關，你自然會發覺，其實冇乜嘢啫。即係叫你去明白呢啲嘢，唔係叫你做一個所謂書呆子，係話俾你聽喺日常生活入邊咧，你真係要 upgrade 你嘅諗法，變成一個隨遇而安嘅人，去應對而家2026年嘅世界。OK， 現實係擺喺你面前，話俾你聽你要做啲乜嘢。如果你套用呢樣嘢入去你度咧，你就會將個 focus 由我點樣規劃，我點樣做好，我點樣plan 實晒 ，plan 唔晒咧，好唔開心。今次 plan 到咧好開心 ，plan 唔晒，哎呀好唔開心。plan 得晒，哎呀好正，今次啱喎。梗係 plan 唔晒，哎呀又唔得喎。你發覺
呢啲嘢咧係唔啱你嘅，最後反而隨遇而安得嚟，積極做好自己，件事你發覺簡單好多。所謂你會釋懷啲，你會面對一啲挫折、一啲辛苦，你會舒服啲。換句話說，返工咧唔使咁認真，好多時打工都係攞夠錢，大家都係做下戲啫，打工啱先？做自己嘢先要實幹認真，瞓身唔係借錢嗰個瞓身啊，係你個態度要瞓身啦，你就會極度 enjoy 無限動力心流狀態，你就會咁。所以俾個建議大家，第一，每日問下自己，做一件事遇到挫折嗰陣時，有啲壞情緒浮上面嗰陣時，問自己：我控制到嘅嘢係啲乜嘢？我識嘅嘢係啲乜嘢？隔絕咗你大部分走出嚟嘅噪音。例如投資問題，你用技術解決。我直播成日講技術問題、技術解決，答自己技術嘢先，答唔到嘅溫書好簡單，然後重複。然後第二就係，你做一啲嘅活動，令自己提起勁啦，有個 power，有個動力俾自己啦，令你自己興奮嘅嘢啦。有啲人係真係中意睇靚女，我好興奮，好正，我想識一個咁嘅女仔啦。有啲人我中意睇啲靚嘢，好似我冇中意啲靚嘢啊，錶啊、車啊嗰啲啦。有啲人中意啲音樂，好似我都係嘅，我中意啲 hip hop 音樂啦，特別係香港嗰啲啦。有啲人中意睇其他嘢啊，睇買衫啊呢樣嗰樣啦，你就令你自己不斷有個衝勁去追求一啲嘢。所以記住，事情打到埋嚟，強者係唔會有咩規劃，因為本身人生規劃、職涯規劃呢8個字咧係冇意思嘅，冇嘢規劃到嘅。所以我最後想問下你，5年前嘅今日，你估唔估呢個世界係咁啊？你估唔估到黃金而家5500蚊、5300蚊、5200蚊啊？估唔估到啊？你估唔到㗎。由今日起，擁抱呢個隨遇而安，試下將呢個 mindset 套喺自己嘅腦入邊，令自己生活好似我咁樣，比較舒服、自在、舒適地去對待自己而家發生嘅事。你可以負面，但係唔好咁耐。起翻起身，放翻低，話俾自己聽。我做啲乜嘢，做唔到啲乜嘢，因為好多時你發覺咁樣落去咧，一路行落去咧，你個人係變得正面、積極同埋快樂嘅。所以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啦，有啲咩 comment 留言話俾我哋知，有咩主題想我哋分享嘅留言話俾我哋知，下次見，拜拜。